Hello， 各位朋友，今日我嚟到我哋深圳地鐵永湖站去睇我哋星河最後一期公寓產品 M5 啦。睇之前我哋首先將個鏡頭拉翻去我哋前方呢一個星河星宇啦。星河星宇亦都係前期我哋好多香港朋友仔買嘅一個公寓產品，咁亦都係我哋永湖站出口嘅一個位置。咁星河星宇嘅底商佢就係一個星河 Coco City 嘅一個商場嚟嘅，咁足足有 4.4 萬個平方，咁會喺今年嘅年底正式投入營運服務噶啦。咁喺星河星宇步行到過嚟呢一個位置嘅話500米嘅一個距離，步行時間7至8分鐘。咁喺步行嘅時候我哋會經過前方嘅一個城中村嘅。咁城中村裏邊嘅民生配套亦都好豐富啦，包括有超市啦，有便利店啦，咁亦都有各種唔同類型嘅一啲嘅餐飲店鋪。同埋我哋嚟到呢一個最新一期嘅產品，大家見到前邊就係我哋一個住宅小區啊，星河盛景嘅瑞府。咁喺瑞府嘅底商佢會係一個7000平方嘅一個商業嚟㗎。咁所以喺呢度生活嘅話啦，咁佢樓下嘅商業配套啦，同埋交通配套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除咗我哋嘅 4.4 萬平方嘅 Coco City 之外啦，咁喺呢個樓盤亦都提供咗俾我哋業主使用嘅免費穿梭巴士啦，可以坐到去地鐵站，亦都可以坐到去我哋附近一個比較大型嘅商場啊，星河 Coco Park。咁附近亦都有山姆會員店一啲大型嘅超市提供到俾大家。咁嚟到呢個小區大家留意到佢附近樓下嘅園林嘅綠化配套係做得相當之靚仔嘅。而整個都係屬於一個圍合式嘅小區。再行過嚟嘅話就會嚟到我哋一個星河星宇啦，呢一棟成棟嘅產品啦，咁就喺我哋眼前啦。咁佢而家在售嘅就係3樓至到去13樓，咁佢係屬於嗰種70年產權、民水民電通天然氣啊。咁無論大細嘅戶型佢都提供到一個獨立嘅緊廚俾到大家。咁最細嘅一房40平方，咁大嘅兩房有63個平方。咁會經過我哋樓下呢一個電梯大堂就上到去嘅。咁樓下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入口嘅一個位置啦。咁佢上高寫住 apartment 啦。嚟到呢個電梯大堂，亦都係設計得非常之高端大氣噶啦。咁左手邊呢邊就會有我哋保安哥哥坐嘅位置啦。咁右手邊就係我哋坐電梯上去噶啦。4梯26戶嘅一個設計啊。咁而家即刻帶大家上去睇下。咁我哋而家上到嚟我哋星河盛景 M5 啦。咁呢個係13樓嘅一個樓層啦。4梯26戶一個設計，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電梯大堂啦。咁經過電梯口之後我哋行出嚟俾大家感受下佢嘅走廊啊。咁包括佢嘅闊度啦，同埋佢嘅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哋今日我哋會先去睇下嗰個63平方一個兩房嘅一個戶型間隔啦。咁佢兩房係屬於佢嘅端頭位置，即係每一層4個角落位就先至會有呢個兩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喺入到嚟我哋單位之前對出有2個好大嘅採光窗喺度啦。咁呢啲空間大家係可以好好利用嘅。咁只要你唔阻到隔離左右嗰啲用戶咁你擺你嘅物件喺度，亦都係 OK 冇問題嘅。跟住我哋入到嚟睇呢個示範單位啦，63個平方兩房嘅設計。咁首先入到嚟嘅話就會有一個我哋嘅裝甲門啦。咁佢亦都配咗個智能密碼鎖嘅。最睇得到嘅入到嚟嘅話就係右手邊呢個位置啦。咁佢就設計咗個就係一個換鞋嘅區域啊。咁有個梳化仔啦。咁後邊亦都有好大嘅一個鏡喺度咯。咁有時出街嘅時候可以照一照鏡再出去咯。咁呢個設計係幾貼心嘅。咁呢個空間佢就做咗個就係擺放雪櫃嘅一個位置啊，擺咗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啦。咁喺門嘅後方咁佢就有一個鞋櫃喺呢度嘅。咁鞋櫃亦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咁佢上下都係有一個收納嘅空間啦。咁隔離呢組櫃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參考下佢嗰個做法啦。大家亦都可以加翻另外一組櫃喺呢個位置嗰度嘅。跟住嚟到左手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同埋一個廚房嘅區域啦。咁首先就係洗手間啦，洗手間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啦。咁埋邊係我哋嘅淋浴啦，一個坐廁嘅空間啦，係啦。咁對出就係一個洗手盆嘅位置啦。跟住轉過嚟右手邊呢邊嘅話啦，咁佢而家呢個示範單位係做咗少少改動嘅。咁收樓嘅時間正常嘅交付呢度係會有一埲牆，因為係一個獨立嘅緊廚，呢邊係緊廚嚟嘅。咁佢而家就做咗個開放式嘅設計啦，呢度有一個吧台啦，係啦。咁呢個設計都唔錯嘅。咁如果你唔係太多人住嘅情況底下係最慳位就咁樣去做噶啦。個功能性亦都係比較強嘅。咁埋邊交樓標準有我哋上下嘅櫥櫃啦、爐頭啦，同埋一個明火，呢個係明火嘅爐頭啊，有埋抽油煙機、大星盤啦。咁對出仲有一個生活露台俾到大家。咁
咁有時可以喺度擺翻你嘅洗衣機啦、晾衫啦，上邊有個熱水器咧，亦都係擺放喺呢個位置噶啦。係啦，咁啊景觀咧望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內園嘅一個景觀。跟住再嚟到我哋成個咧就客廳嘅部分啦。咁客廳嘅部分咧，佢就設計咗個梳化喺度啦。咁呢個咧係可以坐到3個人吧，呢個位置咯。咁個空間都唔錯。咁而個開間咧，我哋呢度到電視機嗰度咧就2.4米，2.4米嘅一個開間咯。咁如果大家覺得唔夠用咧，咁呢邊都仲可以設計下。咁你設計下啦，就做翻個 cushion 啦，或者擺翻個軟墊喺度啦。咁亦都可以坐嘅呢個位置啊。係啦，咁非常之大嘅一個採光窗，咁望翻我哋內園嘅景觀啊。嗱，跟住再嚟同大家睇下嗰2個房間啦。咁啊，第一個房間咧就係呢個位置咧，因為63個平方咧，佢係有2個緊房嘅設計嘅。咁啊，緊房嘅空間咧非常之標準，可以擺一個咧1.5米嘅雙人床。咁右手邊咧仲有空間俾大家做翻個衣櫃啦，或者擺翻個書台喺呢度嘅。跟住另外一個房間咧就係呢度啦。咁呢度咧就係你可以叫佢做主人房啦。不過我覺得2間房個 size 都差不多。係啦，咁可以擺翻個雙人床喺度咯。咁右手邊呢個位置咧都可以做翻個衣櫃嚇。咁啊兩邊嘅採光，咁啊270度嘅採光啦。嗱，跟住我哋望落去咧，佢景觀咧係屬於我哋一個內園嘅一個朝向啊。咁啊遠處咧嗰度大家見到有個金色嗰個小巴啦。係啦，咁嗰個咧就係我哋樓盤嘅一個穿梭巴士嚟嘅。咁有時業主用戶咧就可以坐呢架巴士咧去到我哋嘅地鐵站，去到大運嘅星河 Coco Park。而家嘅業主咧係講緊10年咧免費使用呢個咧我哋嘅穿梭巴士嘅。咁呢一種嘅兩房咧，咁除咗我哋睇下間隔之外咧，咁仲有我哋嘅冷氣機啦，全屋嘅冷氣包括房間、客廳啦，全部都係佢嘅交付標準。咁價錢上咧，而家總價咧係125萬起嘅啫，首期咧3成計嘅話就37.5萬。咁啊分10年嘅按揭去做咧，月供約莫係8900蚊一個月。嗱，跟住仲有咧佢嘅一房嘅戶型啦，我哋繼續帶大家去睇埋。嗱，跟住嚟睇嘅呢一套咧就係一個40平方一房嘅佈局啦。咁我哋入到嚟門口嘅話咧，咁啊首先會有呢個我哋嘅裝甲門啦，咁亦都係配咗個智能密碼鎖㗎。咁我哋而家睇嘅呢一個空間咧，亦都係一個示範單位，即係經過某啲嘅改動嘅。咁後方佢就做咗個好大嘅一個全身鏡啦，有時出門口照鏡再出去啦。咁呢個係比較慳位同埋方便嘅一個設計嚟嘅，因為佢直接咧就貼咗落牆嗰度去做咯。咁同埋呢度亦都做咗個架喺呢度咯，有時翻到嚟有啲衣服啊雜物咧，亦都係暫時掛喺呢個位置咯。咁餐客廳一體化嘅設計啊，咁成個開間咧就去到2.4米啦，呢個位置啦。咁擺梳化，擺個餐邊櫃喺度咯。咁啊呢個就係佢擺茶幾，有時餐台大家亦都係思考下啦，係點樣去佈局啊？咁啊當然你揾個細啲嘅餐台咧，係比較就真啲、方便啲嘅。咁呢一邊咧就有書架啦，亦都有書櫃啦，咁啊同埋衣櫃啦，咁啊一體化嘅一個設計啦，大家可以參考下佢呢一種佈局啦。咁雪櫃亦都放咗喺呢個位置啦。OK， 咁啊成個開間就2.4米啦，跟住就去到佢嘅休息空間啦。咁交樓嘅時候咧，因為佢係冇間到房嘅，咁大家交付嘅時候或者收咗樓之後咧，你自己可以間翻一個房間喺呢個位置咯。咁就做翻個獨立嘅房間，你擺到1.5米嘅床喺度咧，亦都冇問題。嗰個空間咧係絕對係夠嘅。冷氣機亦都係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啦。嗱，跟住就去到呢一邊呢個位置咧，就係佢洗手間嘅一個位置咯。乾濕分離嘅設計啊，埋邊咧就係一個淋浴啦，同埋坐廁嘅空間。咁啊，星河嘅產品咧，佢個洗手間嘅設計亦都係 OK 嘅，我覺得空間係 OK。咁出邊咧，亦都會有一個洗手盤連鏡櫃嘅一個位置咯。嗱，跟住就去到呢邊啦。咁雖然佢係一房啦，咁啊啲今期呢一個產品啦，咁全部都係有一個獨立嘅緊廚嘅。咁啊，通天然氣亦都可以做到明火煮食。咁交樓嘅時候咧，呢度係一埲牆嚟㗎嚇。咁啊，示範單位就拆咗，咁就做咗個吧台連書台喺呢個位置咯。咁大家交付嘅時候咧，佢係一個緊廚嚟嘅。咁入到去嘅話咧，上下嘅櫥櫃啦、爐頭抽油煙機啦，連埋一個特大嘅星盤啦。咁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對出咧，亦都有一個咧，我哋嘅生活露台啦，咁可以俾大家擺到洗衣機喺呢個位置，晾下衫咧，亦都係幾方便嘅。咁呢個咧一房，佢而家講緊咧，佢有朝南啦，同埋朝北嘅一個戶型啦。咁價錢嚟講咧，就係相當之性價比高噶啦，68萬起啊！咁啊，首期嘅話只需要3成20萬嘅首期，月供亦都好輕鬆噶，10年嘅按揭啦，講緊係約莫係4800蚊左右嘅月供嘅啫。嗱，跟住亦都會帶大家咧去睇埋佢嗰個交樓標準。嗱，咁而家嚟同大家睇下咧，我哋星河盛景咧，佢呢個公寓嘅一個交樓嘅標準啦。
咁啊40平方嘅呢個空間入到嚟嘅話咧，咁啊會有呢個裝甲門啦，咁連埋呢個智能密碼鎖啊，咁喺呢個位置咧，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跟住右手邊咧，佢做咗個咧就到頂嘅一個咧鞋櫃，咁呢個亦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咁個收納空間係可以嘅，因為佢上下咧都係可以用得到噶啦呢個位置啊。咁呢邊係屬於我哋一個餐廳啦，咁嗰邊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啊開間咧就去到2.4米嘅。咁喺交樓嘅時候咧，佢就冇間到房間嘅呢個一房嘅佈局啦。咁大家自己可以喺呢度咧就間翻個房間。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咁可以後期咧就去間房就 OK 嘅啦。呢個位置。咁跟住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乾濕分離嘅設計啦。咁啊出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盆鏡櫃啦。咁裏邊就係一個淋浴空間同埋坐廁啦。咁浴屏亦都係幫你做好噶啦，跟住仲有右手邊呢個啦，呢個咧係一個緊廚嘅位置嚟嘅。咁大家交樓嘅時候咧，呢埲牆係正常係有㗎。咁頭先示範單位咧，佢就剝咗呢埲牆，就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咁裏邊大家眼見到嘅咧，包括佢嘅廚櫃啦、爐頭啦、抽油煙機啦、大星盤啦，咁呢啲通通都係發展商嘅交樓標準。佢係通天然氣啦，可以做到明火煮食嘅。咁啊，對出咧亦都有一個生活露台咧，可以放洗衣機、晾衫啦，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呢個咧就係發展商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咁大家而家眼見到呢啲嘅家私咧，係屬於發展商嘅咧，佢前期送嘅一啲嘅成交嘅大禮包嚟嘅。咁包括咧係會有佢嘅餐台啦、餐椅啦、梳化啦，跟住仲有呢邊咧呢個電視背景牆啦，連埋電視櫃啦。咁仲有嘅咧就係床連埋床褥啊，仲有呢個衣櫃，咁呢啲通通係屬於佢大禮包裏邊咧贈送嘅一啲嘅家私嚟㗎。咁名額咧先到先得，咁而家都係剩餘少量嘅啫。咁如果有晒呢啲家私嘅話咧，咁大家直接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咁啊非常之方便。嗱，跟住落去咧，同大家做翻少少嘅總結啦。嗱，咁我哋示範單位就同大家參觀完啦。咁今一期即係亦都係我哋星河咧，就係最後一期嘅呢個咧 M5 嘅公寓單位啦。咁佢喺成個戶型設計上啦，咁同前邊嗰期咧星河星宇啦，咁係相差咧都比較遠嘅。因為呢一種嘅產品，我哋留意到咧，無論佢係40平方嘅一房嘅戶型啦，或者係63平方呢一種兩房嘅戶型啦，咁佢通通都係做到一個咧獨立嘅緊廚俾到大家。亦都係通天然氣啦，可以做到明火煮食。咁啊，屬於係嗰種咧就住宅型嘅公寓咯。咁居家嗰種感覺咧係非常之好嘅。咁普通市面上咧大部分嘅公寓咧都係開放式嘅廚房。咁所以咧呢一種嘅產品咧，亦都係屬於市場上咧比較咧稀缺嘅一種咧就公寓產品嚟嘅。咁同埋第二樣嘢啦，佢價錢上性價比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咁講緊而家68萬嘅總價咧，大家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咧，即係買到一套咧一房嘅單位。咁啊，帶一個獨立嘅緊廚，咁啊，包括我哋而家身處嘅呢個兩房嘅戶型啦，咁佢亦都係講緊總價咧，都係125萬嘅啫，咁性價比亦都係相當之高嘅。咁同埋呢一種兩房嘅戶型啦，咁喺呢一棟樓裏邊咧，亦都係屬於非常之少有嘅啦，因為佢只係屬於端頭嘅位置啦，即係每一層只有4伙呢啲單位啦。咁而家佢在售嘅咧係3至13，咁但係某幾個層數咧已經俾人 mark 晒㗎啦，咁所以佢在售嘅套數咧亦都係非常之少嘅。咁如果大家想喺深圳咧揾一種比較細嘅單位、細嘅戶型啦，即係簡單啲低總價啦，咁啊嘅單位嘅話咧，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大家不妨過嚟現場呢邊咧去了解一下咧佢嘅戶型。咁啊，交通上咧，如果香港朋友仔過嚟嘅話咧，咁可以喺口岸坐地鐵啦，直接過到嚟嘅話啦，咁有2條地鐵線啦，大家可以選擇。咁第一個咧可以坐到3號線啦嘅永湖站啦，咁再經永湖站步行過嚟咧，而家呢個位置咧講緊都係500米嘅距離嘅啫。咁步行嘅時間7分鐘至8分鐘，咁啊暫時大家可以經過城中村行過嚟咯。咁啊樓下城中村嘅配套咧，即係佢嘅民生嘅商店啦，即係包括我哋嘅超市啊、便利店啊，咁同埋各種唔同類型嘅一啲嘅食店咧，亦都係相當之豐富嘅。咁所以暫時喺呢度生活咧問題不大啊。咁仲有咧就係永湖站一出嘅話，就會有一個星河 Coco City，即係佢嘅前期咧嗰個星河星宇樓下嗰個商場啦，4.4萬平方，咁亦都係喺今年年底咧佢就會正式營業㗎啦。咁除咗我哋樓下呢啲商業之外咧，大家如果想去啲比較大型啲嘅商場啦，咁呢一個樓盤咧，亦都提供到咧俾我哋業主嘅一個免費穿梭巴士啊。講緊免費嘅時期咧，係可以做到咧10年嘅免費。大家可以經呢個穿梭巴士啦，可以坐到地鐵站啦，可以坐到大運啦，坐去星河 Coco Park 啦。咁所以喺呢度生活其實係屬於係相當方便嘅。咁同埋3公里範圍之內咧，包括佢醫療嘅配套咧，亦都係好成熟嘅。係啦，咁最後就係再次咧就強調一點咧，今期呢個產品性價比好高，因為喺深圳嚟講咧，大家想買個
公寓嘅單位，去到呢一種咁優質嘅話咧，可能個價錢比較貴啲，但係而家咧講緊總價68萬，大家就可以喺呢度咧攞低一套單位噶啦。咁數量非常之有限，同埋咧前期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咧家私嘅禮包。咁啊，我哋頭先拍嗰個交樓標準裏邊啦，都同大家提及過啦，嗰啲屬於係先到先得嘅。係啦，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直接加我 WhatsApp， 我可以發翻啲詳細嘅資料俾大家，亦都可以約個時間咧過到嚟現場呢邊咧，直接參觀了解一下咧呢個樓盤嘅實際嘅情況咯。咁佢亦都會喺今年咧收樓噶啦，咁屬於係都今年買今年住嘅。咁啊有興趣嘅直接 call 我，咁啊下集再同大家睇深圳嘅優質筍盤啦，拜拜。